Shot Rise. The elevation increases as the bullet is fired. 冇錯啦，我哋今日要開箱嘅就係呢一盒 Kamen Rider Zero One 系列 SHF 嘅第二擊 Kamen Rider Budokan。咁 Budokan 佢喺最近呢幾個星期嘅集數裏面咧，佢嘅表現係非常之活躍嘅。呢一盒咧係上個星期先至啱啱新鮮推出嘅啫，依家呢個時候推出佢嘅 SHF 咧就啱啱好啦。Budokan 佢嘅變身者咧就係不破間，不破喺故事嘅早期咧就係一隊名為 AIMS 嘅特務機關嘅小隊隊長嚟嘅，而 AIMS 佢哋嘅工作咧就係專門負責去破壞一啲暴走咗嘅人工智能，同時都要去搜捕一啲同人工智能有關嘅網絡恐怖分子。咁我哋首先嚟睇睇佢嘅外盒先啦。我哋拎翻上次 Zero One 嘅 SHF 嚟比較一下啦。上次咧喺佢透明視窗嘅前面嘅部分咧，佢就寫咗非電嘅字眼 Hiden， 而今次 Budokan 咧佢哋就改咗做 AIMS Squad。如果按照呢一個設計嘅思路嚟講嘅話咧，下一次輪到滅亡迅雷嘅時候咧，呢一個位置咧就應該會變做 Metsubo Jinrai Netto 啦。咁然後背面嘅部分咧，佢今次就同樣地啦，都係擺咗幾個 pose 啦。show 一 show 佢裡面嘅內容啦。整體嚟講咧 ，Zero One 系列嘅 SHF 嘅盒嘅設計咧，都係非常之簡約嘅，主要係以白色為主啦。而另外呢個透明嘅視窗咧，我係好中意嘅，因為喺買玩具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好想睇到裡面玩具嘅實物究竟係點樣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即刻就打開嚟睇下裡面係點啦。好啦，咁呢度就係今次呢一隻 Kamen Rider Budokan 裏面嘅所有嘢啦。首先就係我哋今次 Budokan 嘅本體啦，然後前面就附送咗2把武器，跟住就有4對唔同嘅手型。咁手型嘅部分咧，今次我就唔拍特寫啦，佢主要都係分一啲握拳頭啊、放鬆啊、握武器咁樣嘅手型嘅啫。我哋首先嚟睇睇本體嘅部分啦。喺設計上咧 ，Budokan 佢係一個左右唔對稱嘅設計嘅，而佢呢一個形態咧用嘅 Progress Key 係射擊野狼 Shooting Wolf， 所以佢身上面咧好多地方都會見到呈現一啲狼嘅特質嘅。首先最明顯就係佢頭部嘅部分啦，面部上面就有狼嘅耳仔、毛髮等等嘅特徵。喺佢嘅右手上面亦都有啲類似爪嘅形狀啦。喺佢右腳上面同樣都有狼爪同埋狼毛嘅感覺嘅。而最後喺佢腳板下面咧都有啲獸類嘅腳板嘅圖案嘅。嚟睇睇配件嘅部分，首先最需要睇嘅當然就係佢嘅變身器 Shot Riser 啦。咁呢一把 Shot Riser 咧，我覺得佢嘅還原度都好高嘅，尤其係佢上面透明嘅槍位咧，佢都有做埋出嚟嘅。而呢把 Shot Riser 當然就係可以拆落嚟噶啦，拆落嚟就可以更加清楚咁睇到佢上面透明嘅視窗位啦。裡面嘅 Progress Key 咧都係可以拆落嚟嘅。咁拆落嚟嘅方法咧就好簡單嘅啫，佢上面會有一個卡位咧俾你容易掹落嚟嘅。掹落嚟之後就可以睇到呢個 Progress Key 同上次嘅 Rising Hopper 一樣啦。佢除咗 Shooting Wolf 嘅圖案係可以還原到之外咧，上面基本上咩圖案都還原唔到嘅。不過其實我咧就喺網上面交易區咧見到有人咧就賣一啲 SHF 嘅 Progress Key 嘅貼紙，等你哋貼翻上去還原翻佢嘅。咁既然人哋都做到嘅話，其實呢件事並唔係唔可行嘅喎。所以如果病大可以做到呢一點嘅話，咁就更加好啦。將 Shot Riser 拆咗落嚟之後咧，佢腰帶上面嘅黑色嘅扣嘅位置嘅坑紋咧都有還原翻出嚟嘅。嚟到武器嘅部分，首先我哋就嚟睇睇呢一把 Attach Caliber 啦。咁你睇佢個配色就知道啦，其實呢把刀咧係 Zero One 佢用嘅武器嚟嘅。喺劇入面咧，大部分時間都係 Zero One 佢用嘅。不過上次嘅 Zero One 咧就冇附送到呢一把武器，而係反而輪到今次 Budokan 咧先至附送佢。咁好明顯咧，病大喺當初呢個產品系列裏面咧，佢哋對 Budokan 嘅信心就唔係好大啦，所以佢哋先至選擇用咁樣嘅方式去銷售嘅。但係事實證明咧，其實依家 Budokan 嘅人氣咧隨時係超越咗 Zero One 嘅。咁我哋睇翻呢一把武器啦，呢一把武器上面咧雖然佢有做到呢啲坑位出嚟，但係其實佢上面咧係冇任何嘅可動關節嘅，佢並唔可以好似喺劇入面咁樣咧還原翻做一個公事包嘅。同樣地啦，呢一把 Attach Shotgun 都係一樣，佢並唔可以還原翻做一個公事包嘅。不過咧，我就對呢一把 Attach Shotgun 上面嘅上色咧都幾滿意嘅，尤其係佢槍頭金色嘅部分咧，真係感覺上同劇入面嘅感覺係非常之似嘅。
總結嚟講啦，我對今次呢一隻 SHF 咧係好滿意嘅，我覺得佢個造型還原得唔錯啦，佢嘅價錢咧絕對唔算貴嘅，同上次嘅 Saloon 比起咧佢會貴少少啦。我相信呢個價錢咧就係貴喺佢嗰兩個武器度啦。所以咧，如果你上次買咗 Saloon 嘅話咧，我諗你都冇理由唔買埋今次呢隻 Baldachin 噶啦。有兩件事情咧，我覺得係值得挑剔嘅。第一就係頭先講過佢 Progress Key 啦，其實 Progress Key 上面嘅細節都可以嘗試下去將佢還原出嚟。而第二咧就係呢兩個武器啦 ，Attach Caliber 同埋 Attach Shotgun。如果呢兩個武器佢可以做到能夠有可動關節，可以變成公事包，咁就最好啦。但係就算做唔到嘅話咧，如果佢可以附送翻兩個摺疊咗之後嘅公事包造型嘅配件俾我哋嘅話咧，咁我都覺得好滿意，我會收貨噶啦。好啦，今次係一個好簡單嘅開箱，我哋嘅開箱亦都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開箱片嘅話，歡迎大家睇埋我其他嘅開箱片。我哋好快又會有新嘅影片上載噶啦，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 like 我嘅片同埋訂閱我嘅頻道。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